Hello YouTube，今日咧就去咗迪士尼坐火車啦。係啦，而家就準備開車啦。咁啱巡遊就開始啦，因為都而家天氣好熱啊，所以咧就選擇坐火車，亦感受下自然嘅涼風啦。好啦，而家開車啦。我淨係得樹睇嘅嚇，咩都冇得睇。紅燈喎，照衝紅燈喎，你話有冇品啊？哇，好大陣臭味啊！我懷疑依架蒸汽火車嚟嘅，咁鬼臭嘅。佢講到話蒸汽火車模仿，不過懷疑係真係咯，或者係扮嗰陣味咯。而家大家睇到嘅全部都係草同埋草。哇！佢話周圍都有獅子同老虎喎，呃鬼咩？喂，睇下呢個西輪遊戲咁多人都玩。冇嘢好睇嘅，我建議大家都唔好去坐火車。We only see trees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再錄落去咧，我估都係見到樹㗎咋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